你行翻元州街先，好啊！我而家記住啦，點樣去同埋全電動嘅呢部機啊，所有上冷嘅電動，嗱，你可以咧將部冷氣較細啲，較24到26度。將部機擺冷氣機度啊！好多謝你。正常嘅冷氣咧係慢慢滲出嚟嘅，而家啲冷氣一落就行㗎啦，個廳即凍嘅。覺得夠凍嘅話咧，冷氣會繼續製啦，你又更加慳電咯喎！較24到26度已經賺1/3嘅電費。喂，快啲搞錢嚟嗰隻。我哋嗰度冇爆炸。可以話俾你聽，帶住佢咧個掣唔得靚，呢個掣唔得靚，撳呢個掣，係啊，呢隻牌子嚟嘅。都聽㗎。由入花開始。我睇得要壞嘅啫，我啲係翻去拆。但係咁樣，这里就是卖电筒的，华新，叫做华新的，卖电筒的。好，唔該你。聽完驚咩？一路要攬住佢咯。揾咩？梗係打交。生火啊！影咩哥仔？冇嘢冇嘢，做記錄啫嘛。你睇下嘢，你睇下。Taky chujové. 唔係啊嘛。很多都是卖电筒的。打啊！同佢出街啊，冇同佢出啊！你擺部手機邊有風扇啊？
買到過期嘅石心，係啊，嗰啲石心唔多謝。